知識第19次啦。今次講咩啊？今次就會講鹽水啦，或者係蜜糖加咖喱粉有啲咩用？咁佢哋就可以預防啦，或者根治傷風咳同感冒。咁鹽水有咩用啦？我哋之前分享過啦，可以搞掂腸胃炎嘅喎，肚痛啦。咁原來鹽水仲可以啦，搞掂傷風咳同感冒嘅喎。幾時飲啊？要咁就係當你喉嚨開始覺得有少少唔舒服啦，或者就嚟有傷風啦，咁你就要即刻飲啦喎。個方法係你要將少量嘅鹽擺喺水入邊飲啦，咁樣就可以好快殺菌，而且可以好快好返啦。如果想更加有效嘅，咁可以點做啊？咁你就要將蜜糖啦加咖喱粉擺喺暖水度飲啦。個份量係點樣啊？咁你就要預備一個好似咁樣嘅匙羹啦，就要準備1茶匙嘅蜜糖，仲有1茶匙嘅咖喱粉，之後擺入去暖水入邊飲就得㗎啦。最有效，當你覺得自己嚴重咗嘅時候，要點做啊？咁通常呢個情況呢，你最好就一日可以飲2到3次啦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嘅冷知識就分享到呢度。咁記得啦喎，鹽水啦、咖喱粉、蜜糖其實有好多功能㗎喎。我同阿瑩啦，平時如果見到隔離位有傷風啊、咳啊，對住我哋講咗嘢咧，我哋即刻就飲鹽水㗎啦。如果身體差啲咧，我哋就會翻屋企即刻飲咖喱粉同蜜糖，咁就好耐都冇傷風咳啦。咁今次嘅冷知識就分享到呢度，我哋會分享更加多嘅冷知識嘅，大家繼續收睇啦，拜拜。